多人啦。一陰天就多人。個個入嚟行山。山話旅遊去哎呀，好多時都係啊，落晒雨講明天有就嚟有雷都入嚟啊！即係搞你問我知，我朝朝搭車位咁多人㗎，一陰天就。係今年一個又話到明日有廣福輪道要去行山，都唔知點樣搞。真係唔知點解喎！早上幾個月啊，幾多警車喺法公坳度停定喺度，即係一就控制人群啦，即係走高峰走嗰時；二就即係又有啲消防車就預啊吞全官。係啊，嗰啲揾人㗎。哦，係咩揾緊人㗎啦？咁即係都係行山人士又出咗事啦。上次嗰個位成個意思咯。係啊。係啊。點解？唔係喎，早幾個月前我翻工，成日見到喎，係咯，成日都見到車喺嗰度，係咩？即係呢排跌咗啲人冇上去行咯。